今日咧我又再翻工啦，再一次翻嚟呢度元朗嘅天下貓貓一樣貓，好容易認啊！好，睇下今日去邊先。咁咧其實呢間鋪頭咧就有2層嘅，咁咧呢個就係個樓梯。咁我哋嘅樓梯係充滿教育意義嘅，因為喺我哋心目中好希望每一個人都對貓好啲。所以咧，亦都要識點對貓好啲，咁所以我哋就盡量教育啦。呢一層我哋咩都唔賣，最緊要賣咩啊？賣罐罐。咁樣咧，其實喺國內喺大陸咧都已經有好多罐頭啦。咁但係呢度咧嘅款式咧係再離譜啲嘅。點解咁離譜咧？因為香港係一個自由市場、免稅市場嚟嘅，咁所以咧就咩牌子都可以免稅走入嚟香港，咁導致到香港嘅罐頭咧，德國嘅、歐洲嘅、泰國嘅、美國嘅、新西蘭嘅，好似呢個西班牙嘅，全部都會喺香港呢度揾到。咁最重要一樣嘢係咩咧？其實我哋啲罐頭咧，除咗一般嘅罐頭，即係好似呢度咁樣啦，有功能嘅雞滴雞精嘅，又或者好似呢啲咁樣咧，直頭係處方嘅。咁樣樣都有，因為貓有好多種唔同類型嘅奇怪奇難雜症，例如心臟病啦、腎臟病啦，又或者其他嘅糖尿病啊咁樣，咁係需要好多唔同嘅配合嘅。咁另外呢啲咧係絕對冇乜機會喺大陸買到嘅，就係啲台灣罐啦。咁其實台灣罐做罐頭做貓糧都好出色嘅，因為佢哋都好認真咁去處理好貓嘅事情。咁另外仲有咧日本嗰啲罐啦。咁日本罐咧最大嘅好處咧就係個適口性係特別強嘅，咁好適合啲唔同類型嘅貓啦，咁啲貓都中意食。台灣罐有啲好有特色嘅，例如好似呢啲咁樣咧，係啲燉湯罐嚟嘅，咁真係慢慢熬，咁好適合我哋中國人嘅。咁當然亦都有啲呢個日本罐啦。好似呢啲咧就係我哋香港牌子嘅罐啦。香港牌子嘅罐咧最大嘅特色係咩咧？第一，我哋融匯咗中國特色啦，例如我哋會有啲杞子啊、人參啊咁樣啦。其次咧就係全天然罐嚟嘅，咁樣就食物安全啊，so far 都叫做賣咗10年啦，即係叫做冇乜品質問題嘅，偶然極偶然先會出現1-2個嘅啫。咁另外仲有啲世界級嘅大品牌啦，咩 Paws 啊咁樣都有嘅。好啦，過埋嚟呢邊，咁差唔多啦。咁另外呢啲咧就係啦，我哋公司自己做嘅碗仔啦，咁樣咁就係貓碗都一大堆嘅。咁呢一層最主要咧就係賣罐頭嘅。咁仲有呢邊，咁呢邊咧。香港咧有個忌廉哥嘅喎，咁然後忌廉哥又有忌廉哥罐嘅喎，咁呢個咧就美國大牌子嘅 Wellness 咧嘅罐頭咧，淨係 Wellness 一款咧都有成一個品牌咧都有成30幾個罐頭可以俾大家選擇嘅，所以其實罐頭咧係有好需要好大嘅空間去擺齊晒所有嘅貨。當然呢個咧就係我哋最貴嘅 CVP 啦。呢隻紐西蘭罐咧就喺國內都有賣嘅。咁而我哋就香港賣得比較好啲嘅，咁但係當然都有紐西蘭平少少嘅 K9啦。咁我哋個價錢咧就圍起上嚟咧就平過國內好多嘅，有啲因為香港咧就係免稅嘅城市啦，咁所以就樣樣嘢都平啲。咁當然啦，唔係話建議大家走落嚟搬嘅，不過過開嚟都記得走上樓上睇下我哋嘅罐頭部門啦。